哋今次住嘅呢一間就係親子房間，入住包括好豐富嘅自助早餐，我哋仲喺酒店度享用咗中式點心午餐。退房之後就去咗附近一個室內遊樂場嗰度玩，可以參考下我哋呢個2日1夜行程攻略。咩嚟㗎？雪糕。哇！早餐都有雪糕食喎，我哋拆開嚟睇下先。金茂深圳 JW 萬豪酒店係一間位於福田嘅5星級酒店，酒店鄰近地鐵站車公廟站。我哋今次住嘅呢一間就係親子房間，我哋入嚟睇一睇先啦。首先送埋個歡迎水果俾我哋喎，咁同埋咧，由於係親子房，咁所以咧有埋小朋友嘅禮物啦。睇下呢塊係咩禮物嚟嘅先。咁原來有啲沐浴露啊、護膚露啊嗰啲嘅喎，咁都係小王子嘅禮物包嚟嘅喎。咁呢一邊咧就係張大床啦。咁呢一間親子主題房咧就係太空人嘅主題，咁所以咧就會見到有啲太空人嘅裝飾喺度啦。咁跟住咁呢一邊都可以俾我哋擺嘢用啦。咁呢一邊就係個電視機，呢一度咧就係小朋友最中意嘅空間嚟㗎，有個榻榻米啦呢度，咁啱晒小朋友喺度瞓覺啦。同埋咧，仲有啲小朋友嘅玩具俾小朋友，啲咪咪機有齊咁。安排咗我哋較高樓層，景觀十分開揚，睇下小朋友幾開心。2樓叫鑊鑊138蚊一位，5市自助。我咪一釘食，酒店2樓6點。房間嘅浴室同埋廁所嘅位置係乾濕分離嘅，有提供到沐浴用品，而浴室嘅位置空間都幾闊落。咁睇埋洗手盆呢一邊啦，見到有個方便小朋友嘅樓梯仔，另外都仲有提供到兒童嘅牙刷啦，同埋仲有啲耳塞，而呢一邊就係廁所嘅位置。mini bar 入邊嘅飲品呢，就需要另外收費嘅。Later， 前台嘅職員都好好喎，free upgrade 咗我哋去到27樓行政走廊呢度享用晚餐嘅，入邊嘅酒水食物都係任飲任食。呢度有好多唔同款嘅酒。呢隻咩酒？除咗有多款唔同嘅酒水供應之外，食物方面都仲有各款嘅煎炸類食物，例如炸鮮奶啊、蛋撻等等，仲有牛肉燴飯。咁呢一邊呢，就係粥，可以睇下係咩粥嚟嘅。我哋打開望下先，係雞肉粥嚟嘅。咁喺雞肉粥隔離呢，仲有啲點心類啦，有好多款唔同嘅蒸包。呢度嘅蒸包都幾大個網絡。咁隔離有啲炸蝦片啦。呢一邊就係水果同埋果汁。呢一邊就係我好中意嘅區域啦。呢度就有麵包啦。麵包隔離就係甜品喎，每一款都係好精緻小巧嘅甜品。我都攞咗好幾款嚟食，呢度嘅甜品都唔差㗎喎。咁喺甜品隔離呢，就有各款嘅冷盤，仲有幾款壽司。呢一邊就有沙律。我哋拎咗呢啲食物，炸鮮奶呢，我就覺得幾推介嘅，因為幾好食啦。奶黃包都唔錯啦。另外呢一嚿呢，就係個蓮藕嚟嘅。佢係甜甜地嘅，呢個味道呢，我未試過啦，之前咁我覺得幾好食嘅，同埋仲有個糕點啦。
tomorrow. 我哋嘅早餐 buffet 咧就喺呢度萬豪西餐廳呢度食啦。咁我哋入嚟睇下有啲咩食啊？咁喺門口就有啲雪條啦，見到。咁入嚟呢邊咧都好多食物選擇嘅喎，有好多嘅麵包啦。跟住咧仲有呢邊咧都有啲熟食啦。而呢一邊就好多唔同款嘅果汁、檸水。而我中意飲嘅維他奶就喺呢一度拎嘅。呢一邊仲有啲唔同款嘅蔬果啦、燕麥片等等嘅，仲可以自己加啲配料落去。呢度仲有個兒童天地，小朋友可以喺度玩啦。咁呢一邊呢，仲有啲自選嘅麵條啦。再行過啲就有好多唔同款嘅中西美食啦，例如呢幾款中式嘅小炒。仲有炒飯、炒麵呢啲就唔少得啦。另外都有一啲點心可以選擇嘅，例如好多款好熱辣辣嘅包點啦，同埋仲有各款嘅粥嘅。呢邊睇下你呢個咩嚟㗎？雪糕。哇！早餐都有雪糕食喎，我哋拆開嚟睇下先。哇！係咩嚟㗎？你試下。酸奶。好唔好食㗎？好食啊！哇！係咪仲有其他味選擇啊？一陣間再睇下啲咩味選擇先。好啦，先我哋攞個酸奶雪條啊！酸奶雪條好搶手喎。係咪冇晒啦？而家入邊，知唔知？係咪冇晒啦？好唔好食啊？你覺得好食咩？我中意飲維他奶，梗係拎翻支嚟飲啦。好耐都冇飲過呢一款玻璃樽維他奶啦。Later， 我哋嘅 lunch 咧就喺萬豪中餐廳呢度用餐喎。咁呢一度呢條走廊咧，其實都幾有特色嘅喎。咁萬豪嘅中餐廳咧就喺2樓嘅，咁就係呢一間啦。我哋一齊入去睇下有啲咩點心食啦，因為啲點心都好出名嘅喎。我哋嚟。咁呢度咧仲提供埋小朋友嘅餐具添。萬豪中餐廳就喺今朝我哋食早餐嘅西餐廳對面呢度。行過少少就見到有個櫥窗，櫥窗可以見到廚師又整緊點心。呢度有超過60幾款嘅港式點心，大家好熟悉嘅蝦餃、燒賣等等都有。再行過少少就見到餐廳嘅環境。入座之後，職員幫我哋沖洗杯具同埋沖茶。有小朋友有扮職員喺度沖茶。我哋上咗啲點心啦，咁呢一款咧就係呢度嘅主打啦，就係富貴鮑魚酥。咁大家可以望到個鮑魚咧係好大隻啦，同埋入邊咧仲有啲配菜嘅喎。咁之後咧仲有呢一個咧就係酸菜金魚餃，入邊咧就係有啲酸菜同埋有沙甸魚嘅。咁同埋呢個點心咧好精美喎，咁喺出面咧我都冇見過有呢一隻金魚餃喎。
咁所以咧就嗌嚟試下啦。咁同埋仲有個雞湯小籠包，咁大家都望到咧入邊咧都好多汁喎。咁但係咧就要小心啦，因為入邊咧都幾熱嘅。好啦，咁我哋準備開餐先啦。除咗以上提到嘅幾款點心之外，我哋都另外叫咗啲點心。呢一款就係潮式黑松露真菌餃，實在太多想食嘅點心啦，而且款款都咁好食。點心嘅種類有好多選擇喎。除咗點心之外，我哋仲有叫到三絲炒米粉。呢一款三絲炒米粉，除咗夠入味，米粉嘅質感都唔錯。大家仲可以見到啦，配菜都唔少。鍾意食辣嘅人士可以點埋辣椒醬一齊進食。至於甜品方面啦，我哋叫咗錦鯉雙皮奶。錦鯉除咗造型吸睛之外，雙皮奶奶香味都非常濃郁。而錦鯉嘅味道就類似啫喱糖，可以見到廚師做工十分之精細。大家可以上 Klook 嗰度預訂，就喺左手邊度可以望下啦。我哋都好私心推薦呢一間中菜廳，非常之滿足我哋胃口嘅一餐啊！錦鯉雙皮奶之後，中菜廳仲送咗個楊枝甘露畀我哋。楊枝甘露底部都係乾冰嚟嘅，小朋友都好好奇喎。入住嘅話就唔好錯過萬豪中餐廳啦。咁另外咧，去旅行咧，我覺得咧就要帶備益生菌啦，咁對腸胃好，同埋我本身咧係濕疹嘅皮膚喎，所以咧就更加需要食益生菌喎。咁呢個益生菌咧就好方便嘅，咁佢都係一條咁樣啦。咁然之後咧就攞水去沖啦。咁喺邊度買嘅咧就係 HKTV Mall 嗰度買嘅。咁佢咧就會做優惠啦，有時咁大家可以留意下咯。A few moments later， 退房之後，我哋去到援美攻略，大家可以參考翻友方嘅指示，喺悠遊網站嗰度購票啦。援美攻略喺深圳嚟講都屬於個幾大型嘅室內遊樂場。入邊有3層，我哋咧就玩咗射擊。好啦，再嚟啊，謙謙，係啦，一陣爸爸會睇啊。掟飛鏢、射籃、仲有好適合親子嘅碰碰車，又有好適合青少年嘅卡丁車。卡丁車必須要身高1.3米以上先可以玩，咁所以今次我哋嘅小朋友就唔可以玩卡丁車啦，咁唯有玩碰碰車啦。運動方面仲有高爾夫球、仲有好多款唔同嘅 game， 適合唔同年紀嘅人士嘅。除咗動態活動，靜態活動方面仲有穿珠鏈，每人可以免費穿1條。我哋3個人入場就可以穿3條啦。另外仲有填色遊戲，每人可以有1幅畫。有冇打波波啊？Later， 入到嚟 5D 影院就有好多唔同嘅刺激體驗。
5D 影院都係好適合親子嘅一個項目。睇埋仲有啲咩啦？呢度仲有溜冰、保齡球。之後我哋就出去食嘢啦。Later. 我哋就喺商場入邊用餐，呢間係客家菜，唯獨係菜心比較油膩。最鍾意食椒鹽雞翼，另外仲有配菜炸番薯條。呢道菜係我哋最鍾意嘅，椒鹽味道太突出啦，再加埋脆口而口感又唔錯嘅番薯條係會令人食上癮。呢度設有兒童餐，有2隻雞翼，飯底呢係甘筍牛肉粒飯，最後埋單120蚊啦，大約。味道整體嚟講都唔錯。食完飯之後，我哋憑手帶可以多次入場，進出都非常之方便嘅。之後我哋又去咗唱 K， 仲有玩桌球，同埋呢度呢係設有飲品店，如果想飲嘢都可以喺度買啦。多謝大家收睇呢段片啦，拜拜。